大家好啊，歡迎翻嚟我頻道啊 Rose 師奶啊，咁今日咧就想分享一個片咧，就係拆嗰啲淘寶咧我買咗嗰啲嘢嘅。咁後面嗰啲聲唔好介意，因為我女攞嗰啲刀刀叉叉。咁有一個咧就係我買嘅地墊嚟嘅，咁就我嚟墊一啲地下咧好抹啲咁樣噶。咁另外呢一個咧就係嗰啲冬季我嚟收被咧嗰啲成個好似紙布盒咁樣嘅一個裝住嗰啲被啊，或者冬季衫嗰啲咯，咁啊令到啲嘢乾淨啲嘅。咁一陣間我拆出嚟俾大家睇下，分享下，拜拜。咁樣嘅花款咧就係、咁我整好咗，即係開咗一個整好啊，唔係我有4個添，1、2、3、4，就俾個女嚟放啲嘢嘅。咁同埋佢可以愛嚟，其實佢係有個咁樣嘅咧咁樣，有個拉鏈咁樣，其實成個盒咁樣嘅咯，就可以愛嚟俾你裝啲被入去啊，即係跟住放啲冬天衫入去咁樣嘅咯。咁我買咗4個，拜拜。咁啊，呢個我個女間房啦，咁你見到我係即係用嗰啲灰色嗰個咧架咧咁樣去放啊，就係呢啲我買翻嚟嗰啲咧，俾佢我嚟放佢啲。我女係好多好多嘢噶，咁冇辦法之下咧，就點樣即係佢啲衫啊，自己着嗰啲，我就買過呢啲咁嘅架咧，活動嗰啲架咧，就俾佢放嗰啲衫啦。咁跟住咪一個個咁樣咯，佢即係自己放佢自己中意嗰啲嘢咯。咁我冇辦法啦，咁啊唯有係咁。咁呢個架係點樣咧？就你見到打開咧，就佢自己最中意放乜都得，咁咪一 pat 咯。咁如果佢揾嘅時候咧，有時佢要靠記性啦，有時咧我就叫佢將啲貼紙啊貼喺呢一度啊，邊啲啊擺啲咩位啊咁樣嗰啲咧，其實呢個好方便咯。佢最方便係咩咧？就係你隨時唔用佢咧，你就咁拍埋佢係一個平面嚟㗎，咁樣咯。咁你無論換造型啊或者成啊都好方便咯。咁你拎嘅時候又好方便嘅，佢成個咁樣你一扯就扯到㗎啫，咁樣咯。咁因為如果我個女啲嘢亂成咁多成咁咧，你俾佢即係譬如你放一啲係好硬嘅架俾佢咧，佢係好難擺嘢啊。因為我之前其實都試過係買呢啲膠櫃俾佢咧放啊，但係都唔掂，因為有啲嘢咧係好大件，咁啊就放唔到咁樣咯。咁你見到呢啲就細嘅，放啲細嘢咁咯。唉，我即係個人唔同啦，我個女啊乜嘢都有啊，真係咯。咁所以冇辦法就買呢啲咯。咁我咁樣擺咯。